前排咧，大家記唔記得我話萬聖節 Checky 嗰陣咧，咪食梨嘅嗰啲食梨嘅碗咧，我老豆一直冇洗咯，一直擺喺星盤度。跟住有一次好似擺咗4-5日啦，跟住我行去廚房睇咧，我見到有嚿毛菌，跟住我倒咗啲水去咧，換咗水咯。跟住咧，我等到呢個終於捱到禮拜日啊，有姐姐洗碗。即係我見到有毛菌之後咧，我每日幫佢換水。我知道咧呢兜水唔流得嘅，唔係養豬啊，我哋養菌養菇啊，懷疑可以。我肯換水都唔肯洗碗，唔係啊，好攰啊，仲要洗碗咧，又要嗶哩嗶哩咧，又要支洗潔精，又要捽啦，又要晾乾，又要放翻好啦，好多 step 啊！我嗰日核突，我換咗水係咪冇嗰嚿核突嘅菌咯？水都換咗，唔係啊！呢啲換水係幾簡單，換水即係攞起佢，倒咗佢，跟住開一開水龍頭，跟住去廚房睇下雪櫃之後再閂翻咧，咁就得噶啦喎！喂，唔係你哋向好處諗，我起碼咧，我有即係我見到有毛菌嘅時候咧，我有換水咯，洗咪仲快，唔係噶，你洗你要精神，你仲要咧，你隻手仲會掂到啲洗潔精，我嘅纖玉手唔係攞嚟洗碗，冇油唔使啊！真係噶吓，我想講我由細到大屋企都係乜都落洗潔精洗噶咯。有你哋咁樣講咧，我唔會再落洗潔精，咁我以後會洗碗啦。原來洗碗咁簡單，我突然之間好中意洗碗啊！攞水吓，真係噶，我一直都會攞洗潔精洗噶喎。你換幾日水仲煩過洗喎，得閒去廚房咪沖下換下水咯。咁冇諗過去發埋毛噶嘛？Red flag 嘅 list 又可以加多一樣，唔可以放到啲碗發毛，啲無端端入咗 red flag 噶。我想講即係我而家放，我都放你喺 red flag 啊！竟然歧視我將啲碗放到發毛，我有換水噶，我有換水噶。黐線，我都其實係一個乾淨嘅人嚟噶，不過係我本身諗住話我食物衛生方面幾乾淨，不過係整俾你哋食嗰啲咯，整俾自己食又好似冇乜所謂。OK， 由今日起2025年11月14號發誓，從今以後呢，我當日會洗碗，最多3日內一定會洗碗，係我會做翻個3日好快嘅啫，我一日幾忙啊！我一日啦，我要瞓覺啦，我要食飯啦，我要直播啦，我要搞呢搞路啦，跟住我要瞓覺，咁我一日噶啦，一日就完咗噶啦，好忙噶我，超冇說服力，瞓覺已經佔撚咗2項啦。